各位大家好，我係書法愛好者姜趙玉蓮。我好高興透過我嘅書法頻道同大家分享一啲有趣嘅漢字。我特別高興嘅呢，就係透過漢字同埋書法，我係能夠發放快樂同埋正能量嘅。今日我要介紹嘅一個字呢，好特別，係個幻字。咁幻係虛幻嘅幻啊，係不真實嘅。咁點解我今日要介紹一個咁樣唔真實嘅字呢？咁我咧就要向大家介紹一下。喺中國古代咧，佢用幻術嚟到表示咧係善於變化嘅法術。咁咧即係等於我哋而家講嘅魔術啦。咁我咧就好中意睇魔術表演嘅，甚至咧喺十幾年前咧，我就係特別去上一個魔術課程喎，咁啊學玩魔術。畢業嘅時候咧就要表演魔術，咁係我要喺老師教過嘅魔術裏邊咧，我再要創新，咁於是咧我就要喺製造咗一沓報紙。然後喺個報紙嗰度咧，我搣爛咗之後咧，竟然出咗一張寫住出神入化嘅宣紙作品、書法作品啊！我向呢個魔術老師致敬。哇！嗰位老師咧，簡直喜出望外。佢冇諗到呢一位學生竟然會變出一張書法作品噶嘛。咁不單止咧，老師開心，我自己亦都好開心。咁我覺得咧，魔術咧係能夠令到係觀眾開心，而且咧係玩得成功嗰個又好開心嘅。嗱，最近咧我就喺香港睇咗一個國際級嘅魔幻表演。咁呢個團長咧就係由美國嚟嘅，叫做 Franz Harary。嗰個表演啊，整個表演個名咧叫做 Imagination，中文名叫做幻。咁呢位魔術大師咧，佢喺個觀眾席嗰度咧睇中我喎，咁咧就請我咧就上台同佢一齊表演啦。咁最後咧表演完咧，整個節目完晒之後咧，佢咧就係拎咗個禮物俾我，就係一卷咧，原來係海報嚟嘅，寫住我個名，我嘅英文名同埋佢嘅親筆簽名。佢話你咧係全場最好嘅觀眾啊！咁我自己諗，點解我會係全場最好嘅觀眾咧？除咗上台同佢一齊表演之外，原來咧我咧能夠睇到呢個節目，每當變幻時，我咧就會情不自禁捉住嗰個時候，即刻咧拍手掌，哇！帶動到全場觀眾都拍手掌喎。咁所以你話我係咪最佳觀眾咧？呢一次嘅我睇呢個魔幻表演，由佢一個幻字就係使我諗起今日咧，我要介紹個幻字啦。嗱，咁呢個幻字咧喺説文解字咧就係話啦，幻係相詐惑也，就係呢個相詐惑係點解咧？嘅意思咧就係互相欺詐迷惑。咁於是咧引申為係虛無嘅，或者係不真實嘅，又引申為咧變化，即係咧係好神奇、好特別嘅變化。咁喺現代嘅字典咧，佢咧就係話啦，嗱佢咧就有兩個本義，一個咧就係憑空虛構嘅、不真實嘅，譬如我哋講幻覺啦、幻影啦、幻象啦、虛幻啦，咁呢個都係不真實嘅。咁第二個咧就係指變化啦，正如我剛才講話，好神奇奇異嘅變化。咁譬如我哋講變幻莫測啦，風雲變幻咧，而我哋平日都係講啦，變幻原是永恆。咁而家咧，我哋就寫一寫個幻字啦。好，好，而家咧我就寫一寫個幻字啦。
嗱，我哋而家咧查字典咧，查嘅部首咧就係呢一個叫做腰部。嗱，呢一個咧係腰，你唔好點咗三點喎，點咗三點咧就變咗翹絲邊噶啦。嗱，呢一個咧，然後嗱呢個就係個患字。咁如果咧我哋寫行書咧，呢個可以擸埋啦嚇。咁如果咧我哋寫行草啊或者草書咧，我哋咧呢個擸埋就得噶啦。咁呢度咧我寫咗3個患字。各位，今日我好高興邀請到帶我去睇魔術表演嘅觀眾上嚟我呢個節目嗰度嘅。係，我係姜海玲。咁我就睇咗個魔術表演之後，覺得好精彩，所以就想寫患字，就係呢個表演嘅名稱嚟紀念同埋送翻俾魔術師嘅。好，咁我哋一齊寫啦，好唔好啊？各位，剛才我哋寫咗我哋嘅作品，或者變出我哋嘅作品，係準備送俾魔術師嘅。咁我點解我要寫變幻神奇咧？就係因為咧，魔術師喺台上邊，佢揚一揚塊布，竟然喺台上邊咧變咗一架好大嘅紅色嘅跑車喎！我諗極都諗唔到佢個奇妙喺邊度，我只能夠拍手掌啦。咁我就係將呢個變幻神奇送俾魔術師。咁各位，如果你哋中意我哋今日呢一集幻或者我哋嘅作品嘅話咧，請你喺姜博士書法頻道俾個 like 我哋，留言或者訂閱嘅。咁祝大家每日都有神奇開心嘅每一天啊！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